時間嚟到早上嘅11:09，你睇緊聽緊嘅係香港電台第5台同埋港台電視31同步直播嘅香港暖流。今日係星期四，就係好玩醫學。即係咧，完全睇唔出佢唔夠瞓㗎嚇。即係以玲咧呢幾日咧一路喺度撐住咧，因為呢個風暴咧，其實佢而家好攰㗎，我都唔知幾驚佢咧有呢個睡眠窒息症添。咩啊？睡眠窒息症同攰係冇關係。我今日特登請咗一位專家嚟啊！呢一位專家係香港著名嘅專家嚟㗎，就係專講呢一個睡眠窒息症啊！佢好叻㗎，係啊，因為佢係我師弟嚟㗎。係呢個唔重要嘅，1872312啦，呢條嘅熱線已經開放咗俾大家㗎啦。好啦，歡迎大家咧可以打上嚟啦，玩我哋稍後為大家精心準備嘅4條啦好玩醫學嘅問題。係。咁只要咧稍後聽住我哋咧今日嘅嘉賓咧詳細嘅講解之後咧，大家就會識得答呢啲嘅問題㗎啦。咁所以咧，如果答啱嘅話，就可以咧得到我哋超市現金禮券，唔好騷擾我。你睇撳著個掣，佢就會講嘢㗎。唔好騷擾我，好，即刻進入好玩醫學。犀利！好玩醫學。好玩醫學喺以玲咧同 Harry 哥哥身邊啊，就有香港中文大學耳鼻咽喉頭頸外科學系名譽臨床助理教授杜永熙醫生喺度㗎。杜醫生你好。你好，杜醫生你好。喂，杜醫生咧好叻㗎，佢除咗咧就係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呢個睡眠窒息症之外咧，我最中意佢一樣嘢就係佢唱歌啊嘛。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嚟嘅，我哋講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先，就係講睡眠窒息症。好。嗱，睡眠窒息症咧，相信收音機同電視機旁邊嘅觀眾聽眾咧都會有聽過㗎，但係我哋而家唔講呢一樣嘢住，我哋還原基本步，同大家講下瞓覺呢一樣嘢係以玲最需要嘅呢一樣嘢啊！而家要啊，因為咧人生啊嘛，人生咧1/3嘅時間應該都係瞓㗎。有冇咁多啊？醫生即刻問醫生先，其實係咪真係人生真係應該有1/3嘅時間都係要瞓嘅咧？真係喎，Harry 哥哥你講得非常啱。其實我哋人生裏邊咧，之前美國都有做過統計，如果去睇翻一個可能人均70-80歲嘅人嚟講咧，原來佢哋花咗接近30年嘅時間咧，都喺度瞓覺。哇！所以原來瞓覺係非常重要。咁所以我哋咧，其實唔好淨係學唔瞓覺嗰陣，都要瞓覺都要學下點瞓法㗎喎。咁啊，聽醫生所講咧，原來瞓覺都有深睡、淺睡好多種唔同嘅睡眠嘅情況，係咪咧？係，原來咧我哋瞓覺咧有一個週期嘅。咁呢個週期嚟講，我哋由淺睡啦，再進入深睡，再入到一個叫發夢期。有時有啲病人會講啊，我有時會發夢，我記啲夢境。咁如果由淺睡直至到深睡嘅時間咧，係一個過渡啦。咁深睡咧就真正係我哋瞓覺嘅時間，令到我哋去 regenerate 啦，去令到我哋去儲翻電啦，加強翻我哋嘅記憶啊，增強翻我哋嘅免疫力嘅功效嘅。但係咧頭先杜醫生你就話啦，瞓覺有一個嘅週期啦，我都聽過啲人話啊，一日咧你就要瞓8個鐘，咁你就可以完成你呢一個嘅週期㗎啦。咁其實係咪真嘅咧？其實如果講瞓覺嘅時間為例啦，其實時間當然重要啦。但係就算可能瞓得好多，但係如果佢瞓覺嘅時間成日醒嘅，就算佢瞓咗8個鐘，都可能嗰個質素都係唔係太理想嘅。所以除咗講個時間性係重要啦，我哋講緊個質素都係非常緊要。但係我亦都有聽過咧，有啲人話咧，哥哥姐姐咧，佢哋一般普遍就覺得咧，我咧隨住年紀增長咧，我睡眠時間咧就唔需要咁多㗎啦，可能瞓3-4個鐘。5-6個鐘就已經夠㗎啦，又係咪真嘅咧，杜醫生？咁呢個又真係真嘅噃。隨住我哋年紀大咧，其實我哋瞓覺嘅時間需要嘅時間係越嚟越短。我哋講緊出世小朋友 BB 嘅時候啦，哇，瞓好多個鐘頭。但係直至到我年紀大嘅時間，個時間會少。但係你問我哋其實都建議瞓到4至6個鐘咧，就比較上理想啲。冇錯冇錯。其實咧就咁嘅。如果我真係瞓少咗，係咪因為我瞓雖然嘅時間少咗，但係嗰個 quality 個質素好高，所以冇問題啊？還是的而且確時間上係唔需要咁多咧？你都講得好好啊！因為其實有時瞓得雖然短啦，但係如果個睡眠質素好咧，其實都會令到你覺得朝早起身咧好精神。反之然，有啲病人可能瞓7-8個鐘，甚至乎瞓到10個鐘，但係原來嗰個睡眠質素好差，即係講緊可能佢成日
中段要扎醒嘅嚇，佢唔能夠一覺瞓天光嘅呢啲咁嘅情況咧，就算佢瞓到好多，朝早起身嘅時候都會覺得好攰，或者可能會有啲情況。係因為咧一講瞓覺係好多問題問嘅，因為咧好多時咧都會聽過有一個嘅迷思就話，如果你瞓覺咧，你有發夢，即係代表你瞓得唔冧啊，唔冧咧即係睡眠質素唔好喎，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嘅咧？杜醫生有？咁其實呢個發夢又好得意喎。其實我哋發夢嚟講咧，我哋成晚當中咧，我哋唔係話發得好多夢又好，或者瞓得唔好發夢又好，反而調翻轉，我哋有一個適當嘅發夢嘅比例啊。通常嚟講，我哋成晚嚟講，如果有大概20至25% 嘅時間係有進入呢個發夢咧，咁就係為之一個好嘅睡眠架構啦。哦，原來係咁嘅，但係好難計究竟我今日發夢發咗幾多個 percent 啊嘛？一扎醒就咁樣喺度計啊嘛。係啊，但係有好多嘢真係計嘅，因為咧亦都有好多人話嗱，瞓覺咧就講一個 cycle 嘅，即係話咧你譬如應該聽講話嘅週期咧，係啦，即係個半鐘頭就係一個週期啦。咁短嘅？係啦，即係如果個半鐘頭咧，你瞓個半鐘頭都會好精神㗎。但係如果你瞓2個鐘頭，即係又未夠2個週期，未夠3個鐘頭，你就會好唔精神啦咁。咁呢一個又有冇根據啊？都有根據喎，又係啊，係啊，因為如果瞓下覺喺行緊個睡眠週期，由淺睡進入深睡，以至入發夢期嘅時間，突然之間中斷，咁呢個就會好影響到個睡眠質素咯。所以其實我哋行緊頭先講嗰個睡眠嘅週期咧，由呢個淺睡至深睡至發夢咧，原來我哋成晚當中咧有機會可以發生3至4次嘅。哇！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喺瞓覺嘅時候咧，雖然我哋就瞓咗喺張床度，好似乜嘢都唔需要做。但其實我哋身體咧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咧，都努力咁樣為我哋工作緊㗎。但頭先咧，杜醫生你就提到啦，其實我哋瞓覺有一個嘅週期啦。如果中間被打斷嘅話咧，其實好影響我哋嘅睡眠質素啦。而通常咧被打斷，我哋有好多各式各樣唔同嘅原因，當中就包括咧，我哋今日呢個嘅主題就係睡眠窒息症啦。冇錯。因為咧睡眠窒息症咧，其實大家都可能會有稍稍有一啲嘅認識㗎。但係好多時咧，我有聽過一個嘅講法咧，就我有個朋友咧，佢瞓覺咧係突然之間咳一聲，然之後就醒咗㗎啦。咁其實呢個係咪就係睡眠窒息症最典型嘅症狀咧？係咯，以玲講得好啱，呢個係一個最典型嘅症狀。因為瞓下覺嘅時候，如果個身體咧唔夠氧氣啦，唔夠養分啦，咁佢產生一個窒息嘅情況嘅時候咧，咁我哋嘅大腦就會覺得，喂，叫救命啦！原來唔夠氧氣喎。咁佢就會叫醒你，咁一醒嗰下，咳一聲，咁你就會大啖吸口氣，希望讓翻啲氧氣去翻個身體度。咁呢啲情況咧就會令到頭先我哋講瞓下覺嘅時候咧個睡眠咧中斷咗。啊，咁我真係要了解啦，因為睡眠窒息症一聽窒息就好驚㗎啦，即係唞唔到氣，唞唔到氣，即係死㗎嘛，係咪啊？咁但係又係一個症喎，咁不如咧，杜醫生同我哋講下睡眠窒息症究竟點樣係叫做描述到佢真係叫做睡眠窒息症，同埋係邊個位令到我哋窒息咧？係啦，嗱，睡眠窒息症嚟講咧，就係講緊一個患者喺瞓覺嘅時間咧，多次出現呼吸暫停，而導致窒息嘅情況。咁喺醫學嘅規定上高咧，好嚴格嘅，我哋要真係計數嘅，正如喺度講，我哋要計，譬如每次嘅窒息咧，要多達10秒鐘嘅停頓唞氣先計一次嘅嚇。咁當然仲有其他嘅一啲科學嘅根據，例如佢個血含氧量要跌幾多啊，等等，先至去打一個分數嘅。咁如果我哋講緊睡眠窒息嚟講咧，我哋以1個鐘頭，如果平均分1個小時嚟計算啦，如果嗰個窒息嘅次數係多於5次咧，我喺醫學界定上呢個病人就有睡眠窒息症㗎啦。哇！1個鐘頭5次，頭先杜醫生你話每一次係要長過10秒，咁其實係好誇張嘅。即係1個鐘頭有成分鐘係有事。我哋而家閉氣10秒，其實都已經係好辛苦㗎嘛。但係我哋係不知不覺地係即冇氧氣到，仲要係5次喎1個鐘頭。個問題係，如果你真係閉氣嘅話，你都知道自己係閉緊氣。但係你瞓着咗嘅時候，你真係唔知咁啊。其實都幾危險㗎喎，醫生。係啊，其實好多時候個病人自己咧都好難去察覺佢有冇睡眠窒息症。係咯。調翻轉，可能係佢嘅枕邊人或者屋企人發現到佢，咦？點解瞓下覺頭先？正如你話，你個朋友突然間腳一聲冇唞氣啊，呢啲咁嘅症狀咧，先至鼓勵佢哋嚟睇醫生。但係咧，一般嚟講咧，我哋成日都會有一個嘅講法咧，就係如果你有瞓覺且鼻鼾，有鼻鼾咧，你大件事啦，你有睡眠窒息症啦，係咪又真嘅咧，杜醫生？咁呢個又唔啱。因為其實我哋講緊鼻鼾咧係一個症狀，
係。咁但係咪所有一聽到有鼻鼾嘅病人都有睡眠窒息症，即係畫個等號咧？咁就唔係啦，因為原來有部分嘅病人咧，我哋講緊佢哋係一啲叫單純嘅鼻鼾者，即係話佢淨係有鼻鼾嘅啫，但係原來佢冇窒息嘅。咁你問我，其實呢個情況我哋就冇咁憂慮咯。即係佢可以唞氣好順嘅，冇錯，冇窒息到嘅，不過佢嘈啲啫。係啦，因為佢即係佢裏邊有啲嘢影響到佢有聲咁。係。咁但係醫生咁喺咁嘅情況底下，點解會造成一個人會有睡眠窒息嘅咧？係邊一個部分裏邊有啲咩事發生咗啊？咁如果你話以一個唔同嘅結構嘅層面嚟講咧，其實都可以有我哋呢個人頭模型嘅公仔去講解。有個頭仔啦，係啦。咁原來好嘢，今日帶咗個公仔嚟啦。分為幾個部分啦。其實我哋個阻塞嘅區域，我哋唞氣嘅通道咧，呢個係人體嘅側面圖啦。呢個係我哋個腦袋啦。呢個係我哋嘅鼻啦，係咪同埋我哋嘅喉嚨、我哋條脷同埋咽喉啦。咁如果我哋講緊阻塞嘅區域咧，可以分為幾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咧就係我哋個鼻哥啦，嚇我哋個鼻有時可能有鼻塞嘅情況，咁唞氣嘅通道已經受阻啦。鼻敏感好常見啦，係啦。咁呢個情況都係幾普遍嘅。就係嗰個位啦，鼻敏感。冇錯啦。咁第二個位置咧就係個喉嚨咽喉嘅區域啊，例如譬如我哋嘅喉嚨裏邊有扁桃腺啦，我哋嘅吊鐘可能好長啦，或者係我哋講到條脷咧，有時瞓覺嘅時候有一啲下塌嘅情況，咁呢啲都可以阻塞到我哋唞氣嘅通道。所以你會見得到由成個唞氣嘅通道經過鼻腔入到喉嚨，去到我哋嘅氣管咧，條路好長嘅。係。只要某一個地方個位置有結構性高嘅阻塞咧，都會導致有機會窒息嘅可能性。所以睡眠窒息咧呢一個嘅範疇咧，係只要其中一個部分出現咗問題，就有機會導致嘅啦。咁而喺我哋電話旁邊咧，亦都有我哋嘅聽眾準備回答我哋嘅問題啊。第一位就係劉女士啊，劉女士你好。早晨。你好。早晨。係早晨啊，早晨，劉女士嗱。不過咧喺我問你問題之前咧，就有一個嘅信息要同大家講嘅，就係所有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咧已經取消啦。所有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咧都已經取消啦。嗱，不過取消咗啫喎，但大家咧都要留意咧，出邊嘅天氣咧，可能有啲嘅時間咧都會落雨啊，又或者大風嘅，咁大家咧都要小心啦，注意安全啦。好嗱，咁劉女士，你嘅問題係咁嘅，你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好嗱，你嘅問題係咁嘅，以下邊一項屬於睡眠窒息症嘅正確描述咧？第一個咧就係呼吸短暫停止，導致到咧缺氧嘅情況喎。而第二個咧就係患者係唔會喺睡眠期間醒嚟，即係瞓咗一陣唔會醒嘅。而第三個咧就係對健康根本冇影響。咁係 A、B 定係 C 咧，劉女士？好緊張。係 A、B 定係 C 咧，劉女士？唔使緊張嘅，唔使緊張嘅。再講多一次好唔好？冇問題。可以啊。講多次嘅問題嚇。以下邊一項屬於睡眠窒息症嘅正確描述咧 ？A 就係呼吸短暫停止，導致缺氧。B 咧就係患者唔會喺睡眠嗰度咧醒過來嘅，咁而 C 咧就係對健康冇影響㗎。A 啊，唔該。A 呼吸短暫停止導致缺氧，見到杜醫生都點一點頭啦，岌曬頭啦，就係呢一樣啦。咁咧恭喜晒劉女士，咁稍後我哋嘅同事咧就會盡快聯絡翻嚟㗎啦。但係咧，杜醫生我亦都有睇過呢一啲嘅電視節目就講啦，睡眠窒息症咧，頭先你就提到係唔同嘅部位出現一啲嘅情況，令到我哋缺氧都可以係引致呢個睡眠窒息症啦。會唔會有一啲高風險嘅群組係例如特別肥嘅人啦，又或者咧我睇過啲電視節目話咩下巴短？又唔知點樣度咧，又話會好容易有睡眠窒息症，係咪真嘅咧？呢兩個都係真嘅。係啊，就係肥胖個病人咧，因為佢嘅脂肪嘅累積，特別喺上呼吸道，我哋頸嘅部分咧，就令到個唞氣通道收窄咗。咁所以呢個亦都會增加睡眠窒息嘅風險。所以有時我哋都成日都鼓勵病人，喂，要減肥喎。咁呢個都會對個病情有幫助嘅。嗱，至於嗰個下巴短小嘅問題咧，呢個有啲人就話原來睡眠窒息有樣睇嘅。係咧，係咪真嘅咧？係真嘅，因為原來我哋嘅下巴比較上短小嘅時候咧，對脷嘅承托，我哋原來下巴後邊有條脷啦，即係個模型都會呢度都好清楚見到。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下巴啦。咁個下巴就會承載住我哋條脷。咁如果我哋瞓覺仰臥嘅時候咧，如果下巴短小嘅話咧，條脷佢下插嘅情況阻塞住我哋嘅氣道嘅機會會高啲，咁所以咧亦都會令到佢更大機會有呢個睡眠窒息。咁有道理喎。但係短小嘅定義係乜嘢咧？即係咁短？即係唔細條脷咯，即係條脷好容易會頂住嗰個就唞唔到氣。所以即係如果你發覺你自己真係可能個下巴或者下顎嗰個位係比較短嘅話，就要留意多啲啦。或者佢如果係側邊圖睇嘅時候，見到個下巴有向後移縮咗喺後邊咧，呢啲情況就更加明顯啦。但係頭先咧，杜醫生你都提到啦，呢個瞓
瞓覺嘅姿勢啦。咁如果真係有睡眠窒息症嘅患者，會唔會話我仰睡或者側睡會比較好嘅咧？會側睡係會比較好啲，因為仰睡平瞓嘅時候咧，我哋喉嚨嘅軟組織咧瞓覺嘅時候會鬆弛啦，鬆弛咗嘅時候咧就會更大機會阻塞個氣道啦。咁如果側睡咧，其實對於一啲輕微嘅患者咧，原來都好有幫助嘅。係啊，即係好簡單啊。其實就係話，總言之，你唔好阻住唞氣嘅氣道，係啊。咁樣瞓嘅時候咧，咁啊閂咗，即係閂咗，即係唔好落咗閘。係啦，你打側嘅話就大件事。但係咁喎，醫生個人都唔同。你頭先所講咧，我聽到即係話嗱，三高又有機會，因為你肥啊嘛，肥又有機會咯。但係又唔一定嘅喎，因為你三高同下巴即係呢個位窄又係兩樣嘢。有啲人會天生嘅喎。咁所以其實你哋要即係睇嘅時候，好似就係症就係一個啦。但係要處理嘅方法，原來應該都會有好多唔同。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處理啦。不過喺呢度就唔問杜醫生住，因為喺我哋電話旁邊咧已經有我哋嘅聽眾等緊回答我哋嘅問題啦。就係蘇女士啊，蘇女士你好。你好，你好。係蘇女士你好。嗱，你嘅問題係咁嘅，邊一類人士屬於患睡眠窒息症嘅高危群組咧？有3個俾你揀嘅，係咧下顎細小或者係呢一個頸圍粗嘅 A， 又或者係 B 係肥胖，又或者係 C 以上皆是咧？呢個係 A 肥胖嗰個 A 係問題㗎。肥胖就 B 喎，但係嗱，使唔使重複多一次，蘇女士？我哋不如重複多一次啊！嗱，你嘅問題係咁嘅，邊一類人士屬於患睡眠窒息症嘅高危群組咧 ？A 係下顎細小，又或者係頸圍粗 ；B 就係肥胖；C 就係以上皆是。以上皆是都係。以上皆是係，又見到杜醫生點一點頭啦，係正確嘅，恭喜晒蘇女士你。嗱咁但係咧有睡眠窒息症咧，就當然會影響我哋嘅瞓覺啦嘅睡眠質素啦。咁其實普遍嚟講，如果我哋嘅睡眠質素被影響咗啦，我哋會有啲乜嘢嘅情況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咧？當我哋瞓得唔好嘅時候啦，頭先我哋講嘅睡眠原來對於我哋成個人去復康啊，對於我哋即係去鞏固我哋嘅記憶啊等等，免疫力亦都好有關係。所以如果瞓得唔好的話，呢個睡眠窒息中斷咗我哋嘅睡眠質素咧，會令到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嘅疾病咧嘅風險提升。哇，咁好嚴重喎！咁即係話咧，你唔好以為瞓得唔好就算喎，係你唔瞓嘅時候，日頭都會有好多問題出現㗎咯。冇錯，所以如果睡眠窒息嘅症狀嚟講咧，除咗頭先我哋講到鼻鼾啦，或者真係停咗唞氣之外咧，日間都有症狀。日間嘅症狀咧就係病人一起身嘅時候咧，有時會覺得頭痛啦，因為成晚都有啲窒息嘅情況。另外咧就係佢會覺得好難集中精神，瞓咗好多個鐘都覺得好似好攰、瞌眼瞓。咁呢啲情況咧都係一啲日間嘅表徵嚟嘅。係。咁所以咧睡眠窒息症呢一樣嘢咧，大家就唔好覺得，我只係短暫缺一缺氧啫，應該都冇乜問題嘅。原來係會引申好多唔同嘅狀況，影響自己身體健康嘅。所以都係嗰句啦，以玲成日都話㗎啦，有問題咧，盡快去求醫，處理咗個問題咧，咁先係最好嘅方法嚟㗎。而喺我哋電話旁邊咧，亦都有第3位嘅聽眾喺度啊，就係鐘女士啊，鐘女士你好。係你好。早晨。係早晨。嗱，你嘅問題係咁嘅，睡眠窒息症患者喺平日會出現乜嘢嘅表現呢？平日咧會唔會係 A 日間難以集中精神咧，還是平日係 B 白天成日咧都係好想瞓覺咧，還是係 C 以上 A、B 皆是咧？C 啊。C 以上皆是，有冇嚇？係正確嘅，係啦，正確嘅。咁亦都恭喜晒咧，鐘女士你啊！嗱咁，但係咧頭先咧，杜醫生亦都好好啦，詳細同我哋講咗啦，呢個睡眠窒息症到底係啲乜嘢啦，有啲乜嘢高風險群組啦。相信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咁如果我真係被確診有睡眠窒息症嘅話，一般會有啲乜嘢嘅處理方法、治療方法幫到我手嘅咧？杜醫生。咁其實都要睇翻嗰個病人呢個睡眠窒息嘅嚴重程度啦。係啦，原來我哋有分咧輕微啦、中度啦，或者係嚴重嘅睡眠窒息症。咁呢個係點樣去評估啦？咁我哋其實都要做一啲叫睡眠測試嘅。咁個睡眠測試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喺瞓覺嘅時間咧，我哋會接駁好多唔同嘅監測儀器啦，包括係我哋監測我哋嘅腦電波啦，睇下我哋瞓覺頭先我哋講到淺睡、深睡同埋發夢期嘅比例幾多啦。咁仲會咧去量度翻我哋嘅血氧啊，即係我哋有冇啲缺氧嘅情況。咁就會得翻個分數嘅。頭先我哋講到，如果多過5就係有睡眠窒息啦。咁個數字如果越高就係越嚴重咯。咁嗰個如果以成年人嗰條尺嚟講咧，5至15咧
就係屬於輕度。 OK， 15至30咧就屬於中度，係而超過30次咧，我哋就會為之嚴重嘅睡眠窒息症。根據醫生所講咧，其實就好清楚，同埋非常之有科學根據添。我嘅疑問就係咧。咁我啊去瞓覺，你點樣去 check 我瞓覺咧？我係嚟你個診所度，你俾張床喺度瞓翻一晚啦，定係點樣 check 咧？其實真係，其實咧以往嚟講，我哋通常都會安排病人入院咧，去醫院嘅病床度瞓一晚嘅。哦，係啦，咁咧真係有得瞓嘅。喂，咁好有問題喎！呢樣嘢我喺屋企就瞓到啫，你喺醫院我嗰晚又瞓得唔好喎，即係瞓唔着，咁係咪會唔會又會影響你嘅咧？咁咪影響你個 reading 咯？問得好好啊！其實以疫情之後為例啦，好多病人佢覺得，我醫生我都冇病，點解我要入醫院咧？係咧，所以咧其實係多咗一啲叫家居嘅睡眠測試嘅。所以無論係入院做又得，喺醫院做喺屋企做又得。咁當然嚟講，以監測嘅儀器為例咧，其實就醫院一定多啲嘅。係一定啦，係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咧普遍嚟講咧，都多咗一啲病人咧去選擇喺家居做睡眠測試，因為好似 Harry 哥哥講到啱，瞓翻自己張床，瞓翻自己個枕頭，冚翻自己啲被，其實成個環境咧係更加真實咯。係咯，因為都真係聽過有一啲嘅案例就話，哎呀，我去醫院瞓，我成晚瞓唔着喎。跟住佢就同我講，你冇睡眠窒息症，因為你都冇瞓到。係啊，佢根本冇睡眠啊，何來窒息啊？咁樣會出現呢個窒息嘅情況嘅。但係我亦都有聽過咧，如果真係有睡眠窒息症啦，有啲人係要戴呼吸機嘅喎，杜醫生，呼吸機又係啲乜嘢嚟嘅咧？嗱，呼吸機咧就屬於我哋治療之中嘅非手術治療啦。咁啊，其實都係最常見，亦都係適合唔同程度嘅患者。頭先講過輕微、中度、嚴重，其實無論佢幾嚴重或者幾輕微都好咧，其實戴呼吸機咧就可以幫到晒唔同群組嘅病人。嗱，呼吸機個原理咧就係瞓覺嘅時候先要用嘅啫，係咯，間係唔需要戴嘅，即係唔使戴住佢嘅，冇錯，咪潛水咁樣戴住嚿嘢。瞓覺嘅時間咧就笠住一部機咧，就笠住個鼻哥啦或者個喉啦，咁佢咧就接駁一條喉管，有部機，咁部機咧就會產生啲正氣壓嘅風速，咁就會將啲空氣咧吹入去我哋患者嘅氣道，咁就會令到瞓覺嘅時間咧，頭先我哋講到啲軟組織下插而阻塞啦，咁佢就會吹翻開佢，佢唔會俾你機會塞咯。冇錯啦，咁啊同時間會解決兩個問題，第一病人唔會有鼻鼾啦，第二就係佢亦都會解決埋佢窒息嘅問題啦。咁但係咧頭先杜醫生你就提到啦，呼吸機就係非手術治療啦，咁即係咪意味住有手術治療？可唔可以同我哋好簡單咁樣講下咧？如果講緊手術嘅治療咧，其實我哋都要評估翻呢個病人究竟係邊一個區域嘅阻塞。正如頭先我喺嗰個人體模型都 show 過睇，咦原來有唔同嘅層面喎。冇錯。所以咧，我哋喺病人如果要評估一下究竟做啲咩嘅手術咧，我哋通常會同病人做一個檢查，我哋叫做睡眠內窺鏡。OK。呢個睡眠內窺鏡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會用啲藥啦。亂從快麻醉科咧就會令到病人咧進入睡眠當中，即係令佢瞓覺。瞓咗覺之後咧，我哋醫生咧就會去評估，聽下病人嗰啲鼻鼾聲啦，同埋我哋會伸一支好幼嘅軟鏡入去病人嘅上呼吸道，經過鼻腔睇到喉嚨咧，睇下佢裏邊發生緊啲咩個光景，究竟係邊一個元素導致佢啲鼻鼾聲嘅源頭地啦，咁我哋就可以定點咁去幫佢解決邊一個區域嘅阻塞。醫生有一樣嘢咧，其實好有趣嘅，即係呢個唔係好醫學嘅嘢，但係咧，我諗你哋係專家咧，我唔知會唔會就係你頭先話會聽佢哋啲扯鼻鼾啊嘛。其實你哋會唔會聽一個人扯鼻鼾，已經知佢邊個位扯嘅咧？呢個其實都有唔同聲嘅喎，係咪？研究係啊，講緊呢啲鼻鼾聲嘅聲音，究竟係高音啊、低音啊、沉啲啊？咁呢啲咁嘅情況，好似合唱團咁。有時咧，原來都有講緊呢啲唔同嘅聲音咧，指向緊唔同阻塞嘅區域。係所以你真係有得研究啊！哥哥，你今次呢個問題唔係亂咁問喎。我係啊！我終於有個問題，唔係太亂嚟啦。咁喺我哋電話旁邊咧，亦都有我哋最後一位嘅聽眾準備回答我哋嘅問題啊，就係黃婆婆啦。黃婆婆你好，你好，早晨。早晨。嗱，呢個問題係咁嘅，邊一啲方法可以治療睡眠窒息症嘅咧？A 就係使用正氣壓呼吸機。B 咧就係手術治療，C 咧就係兩樣都得，以上皆是。
以上皆是。以上皆是，又望下杜醫生先。非常正確。非常正確，咁恭喜晒啦！今日4位嘅聽眾啊，佢哋都可以順利咧攞到我哋超市，全部都贏晒喎，全部都係啊有聽書喎。今日醫生解得好清楚啊嘛。係，同埋咧，我相信呢一個嘅題目，佢哋都非常之關注啊嘛。係嗱，不過咧，想攞我哋超市現金禮券咧，就唔止我哋好玩醫學嘅問題嘅。跟住落嚟 ，Harry 哥哥同大家玩嘅呢個極速15秒咧，同樣都可以爭取呢個超市現金禮券㗎。咁我哋玩完呢個極速15秒嘅遊戲之後啦，繼續翻嚟請杜醫生咧，同大家講下更加多啦。唔同睡眠窒息症到底會有啲乜嘢嘅治療方法？頭先提到有手術治療啊嘛，會唔會當中有一啲咧分咗唔同嘅類別？又或者如果我唔想做手術，會唔會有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到手咧？心中透，誰挽我手，耐心地牽引，共跨歲月河流。短流何愁轉瞬白頭，仍然意外沒歇息地流。無悔這一生付出着所有，用心奏着這動人節奏。是你的暖流，擦身期望與夢情懷未夠，浪起浪還退，但你的慈愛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極速15秒，得，哪怕你係10號風球啊，點都打唔甩㗎啦！呢一個嘅極速15秒咧，仍然係會依時會喺呢個時候同大家一齊玩㗎喎。只要你打通電話嘅話咧，喺我手上面嘅 A 信封、B 信封，是但揀一個啦。裏邊咧都會有一個今日嘅題目，我靜靜睇過都唔係太難嘅。15秒盡量講得多嘅話就會勝出㗎啦喎。咁又可以去超市買嘢㗎啦。你估下我係邊個？我唔係自在組成嘅陳永業，我中意聽戲曲天地，咁啊但係唔代表我係戲曲天地嘅節目主持人喎，我就係介乎於兩個節目中間，香港暖流嘅節目主持人鄧添樂啦。嗱，我好中意笑，好中意講嘢，好想將呢份歡樂咧分享俾你哋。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鐘到1點鐘，香港暖流有訪問、有歌聽、有遊戲玩，仲可以打嚟1872312同我傾下偈，到時見啦！香港暖流同你講早晨啊，伍女士你好嗎？啊，你好。你好，有冇緊張啊？有些少啊。係咪第一次打通電話啊？應該係嘅。應該係就應該係㗎啦。嗱，A 同埋 B 兩個信封喎，你揀邊個㗎？好，揀 A，咁就啱晒啦。中唔中意食魚㗎？中意啊！有冇自己蒸下魚啊？間中有時有啊。咁就得㗎啦！你將間中有時有嗰啲講晒出嚟就得。魚嘅名稱有15秒俾你。嗱，諗清楚先。而家咧即刻個腦度呈現，起碼有幾條唔同嘅魚。我數1、2、3開始啦，吳女士。1、2、3，Go！鯇魚、大魚、紅衫魚。馬友，臘魚，我喺度提緊你鹹魚㗎，其實鹹魚都係魚嚟㗎嘛，係咪先？好啦，多謝晒你啊，伍女士，你都好叻㗎啦，講咗好多啦。好啦，跟住到另外一位都係女士嚟㗎喎，曾女士早晨。早晨啊，主持。係啊，我係 Harry 哥哥啊，曾女士。Harry 哥哥早晨。係啊，你好啊，驚唔驚？
有啲深圳。唔好深圳啦，唔使深圳噶，食水果啫嘛。嗱，呢一個 B 信封裏邊咧，水果名稱就嚟中秋節啦。你諗下中秋節咧送禮自用嗰個水果籃啊！哦，好啊，唔該。裏面好多嘢嘅。係。嚟咯，嗬！預備1、2、3，嚟啦！橙、蘋果、雪梨、芒果、荔枝、龍眼、水蜜桃、西瓜、蘋果、香蕉。我提咗你好多㗎啦，信係啊，又話緊張嘅，講咁多嘅，好叻喎！我樓下水果檔啊都冇咁多啊，咁兩個都咁叻，今日究竟邊個贏咧？一陣間周以玲就會話俾你聽嘛。哇！估下我哋今日介紹咩動物咧？Martina，不如你模仿下。我估佢應該係咁樣嘅。咦，又幾神似喎？係咪啊？好有性格喎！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就係鬆獅蜥。Hello， 我就係鬆獅蜥希希啦，一齊嚟聽下我嘅故事啦。咁喺我哋中心裏邊咧，當然唔止一隻鬆獅蜥啦。就以阿希希為例啦，咁佢嗰個背景咧都比較係唔開心嘅。咁當佢主人遺棄佢嚟到中心嘅時候咧，佢係個身體非常之弱嘅，佢成個下顎咧都係冇咗一大半嘅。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之前咧嗰個顎骨發炎啊，而佢主人咧只不過係同佢睇咗1、2次嘅醫生啫，就冇再去理佢啦。咁阿希希嘅進食情況咧，都係需要我哋啲義工咧用人手去餵佢嘅。我身世真係好可憐噶，大家養寵物之前真係要諗清楚啊！鬆獅蜥本身個樣睇落好似好兇猛啦，好難接近咁樣，但係實際接觸落發覺，原來佢哋都好乖，好易相處噶喎，所以大家千祈就唔好俾佢外表呃到啦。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提提你，鬆獅蜥係雜食性動物嚟噶，比較易有腸胃阻塞問題，記住要確保食物細小，適當控制餵飼嘅份量啊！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翻返嚟香港暖流啦，頭先 Harry 哥哥咧就同大家玩咗呢個極速15秒嘅遊戲，優勝者就係生果嗰位曾女士嘅。你話等我宣佈嘅？啊 ，sorry， 係邊位啊？以玲就係曾女士啦，不過 Harry 哥哥頭先都講咗啦，咁恭喜晒佢。咁稍後啦，我哋有同事咧就會盡快聯絡翻你噶啦。1872312，而家呢條嘅熱線繼續開放俾大家㗎。係㗎。咁打嚟做乜嘢咧？就係如果大家啦都懷疑自己可能有一啲睡眠窒息症嘅情況，又或者有一啲相關嘅問題，想咧向杜醫生攞一個初步嘅意見嘅話咧，1872312呢個嘅電話都可以俾大家咧打上嚟請教杜醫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知多啲嘅話咧，就要繼續留意我哋好玩醫學啦。事不宜遲，即刻進入好玩醫學。好玩醫學。好玩醫學喺 Harry 哥哥同以玲身邊啊，繼續有香港中文大學耳鼻咽喉頭頸外科學系名譽臨床助理教授杜永熙醫生喺度㗎。杜醫生你好，好多謝杜醫生。嗱頭先咧，杜醫生咧你就講咗啦，好多唔同有關睡眠窒息症咧，到底係啲乜嘢嚟啦？同我哋即係有一個初步嘅了解同認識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要用翻多少少時間咧講下治療方法啦。因為頭先咧都會提過有幾個唔同嘅治療方法，例如你可以戴呼吸機啦，亦都可以進行一啲嘅手術嘅。咁不如我哋先講咗手術先啦。杜醫生啊，手術係咪淨係得一種嘅咧？會唔會話針對唔同程度嘅病人會有唔同嘅方法嘅咧？其實都係你講得好啱，就係要針對唔同病人
同埋唔同區域性嘅阻塞咧進行治療嘅。頭先我哋講到，如果手術咧，我哋分為2大個層面啦。第一個層面就係一啲叫軟組織嘅手術，即係講緊係裏邊軟組織係喉嚨裏頭嘅手術啦，或者鼻裏頭啦。咁另一個咧叫骨架嘅手術，即係牽涉到顎骨啊、面頰骨啊。好似都幾大陣仗。係啦，骨喎。係啊，所以如果我哋講軟組織先啦，好啊。軟組織嘅手術咧，我哋可以分3個層面啦。第一咧就係我哋個鼻哥啦，頭先我哋講鼻塞嘅元素啦。冇錯。第二咧就係個咽喉喉嚨啦，特別係包括我哋嘅吊鐘啦，我哋嘅軟腭扁桃腺啦。第3個部位咧就係我哋個脷底啦。我哋要透過頭先我哋提及嘅睡眠內窺鏡，睇下個病人係邊個區域嘅阻塞咧，咁我哋就可以同病人去講，究竟你係邊一個區域需要進行手術嘅治療。係，但係嗰個手術究竟係做啲乜嘢咧，醫生？如果我哋講鼻嘅手術為例啦，好多時候啲病人咧都係有一啲譬如下鼻甲骨，即係鼻甲骨裏邊咧就係好似如果呢個人頭骨裏邊見到咧。鼻腔裏邊咧有幾條骨嘅，咁啊呢個最下邊嗰個我哋叫下鼻甲骨啦。好多情況就係病人有一啲肥大嘅問題，咁我哋做手術咧就可以針對翻呢個下鼻甲骨進行部分嘅切除啦，或者我哋可以做一啲叫射頻消融術，就將一支針拮入去呢個下鼻甲裏邊，令到佢縮細。其實個目標咧好清晰嘅，就係希望令到佢個氣道打通，令到佢闊啲咁樣。冇錯冇錯，其實做任何嘅手術都係希望總之嗰度唔好俾佢過唔到氣咯。冇錯。空氣，但係咪即係意味住咧？我做咗呢啲嘅手術之後咧，可以用4個字形容我嘅病情，就係一勞永逸咧？其實又唔一定喎。因為有部分嘅病人其實就算做完手術的話咧，如果佢本身唔係淨係結構嘅問題咧，其實有機會嗰個窒息嘅情況咧，仍然都會有剩翻 residual 嘅情況咯。咁所以其實我哋有時同病人去傾去做手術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好定點睇得到佢究竟係邊一啲區域，或者究竟個核心嘅問題係唔係一啲結構性嘅毛病。嗱，例如我哋頭先講到肥胖啦，冇錯。如果肥胖嘅病人，你話我哋幫佢做咗一啲結構性嘅手術，係咪能夠一勞永逸咧？可能就未必，因為佢上呼吸道嘅脂肪仍然積聚啦。其實有機會嗰個窒息嘅情況咧，未必可以完全解決㗎。咁所以其實如果講肥胖為例啦，我哋其實真係要鼓勵病人咧，要努力減磅。咁呢個情況咧就能夠可以改善到個問題。努力減磅呢幾個字咧，其實每一位醫生坐喺呢度都會提大家㗎。真係要努力減磅啦，同埋咧其實有三高咧都係唔好啦咁樣。但係努力減磅嘅話，咁係咪即係意味住我可能回復翻一個正常嘅體重水平啦？咁係咪我嘅睡眠窒息症如果係因為肥胖導致嘅話，就可以解決得到咧？又講得非常啱。如果有部分嘅病人原來佢有睡眠窒息嘅原因，原來大部分都係肥胖嘅問題咧。有部分病人我哋跟進嘅時候，佢可能喺治療嘅過程咧，都可能要戴呼吸機，甚至乎做手術啦。咁但係當佢哋減咗磅之後咧，有部分嘅病人咧，可能就唔需要再戴機㗎咯噃。咁所以其實戴機呢樣嘢唔係話代表你一戴就係戴到永遠嘅。有部分嘅病人原來透過減磅，佢成功咗解決咗佢核心嘅問題嘅時候咧，原來佢都可以真係治療到佢個核心嘅原因。我本來都好想問呢個問題嘅，就係咧，醫生好早都話其實可以戴機啦，就唔使做啲咁嘅 brace，唔使做手術啦咁。咁但係戴機會唔會就係一戴就一路要戴㗎啦？咁原來醫生就頭先講啦，有某一啲情形咧，戴下係可以唔戴嘅。咁就係例如減咗磅啦。有冇啲其他嘅情況會唔會戴下會有改善而唔需要再戴呢啲機嘅咧？如果戴機呢個治療咧，佢有佢好處，佢就係非入侵性，即係佢唔會對身體構成創傷。咁但係咧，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你講得好啱啦。係咪代表戴下之後可以唔使戴咧？其實就唔係。簡單啲嚟講，如果你冇對體重上高有任何改善嘅話，繼續暴飲暴食肥胖咧，其實有機會要繼續戴落去。明白。但係呼吸機呢一樣嘢咧，係唔同程度嘅睡眠窒息症患者都可以使用啊？定係其實我哋比較針對可能係初期少少嘅患者用會比較好咧？通常我哋都會建議病人咧，唔同程度都可以試嘅，因為呢個係非手術嘅治療同埋唔入侵性啊嘛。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唔係個個病人都接受到呢個大呼吸機。例如有一班嘅病人群組，佢成日都要飛嘅，佢可能要公幹，要飛嚟飛去，咁變咗佢會覺得可能帶住個呼吸機都可能變咗唔係太方便。咁所以有部分病人就唔係太中意啦。另外有部分嘅病人可能戴下呼吸機，佢覺得好唔舒服嘅，掹甩咗佢嘅。咁呢啲情況就等於
治療唔到啦。係咯。咁喺呢部分嘅病人當中咧，我哋就可能要再幫佢諗下有冇其他嘅治療啦。我突然之間諗起一個嘅情況咧，因為有啲人好反瞓噶嘛，係啊，佢哋會喺張床度喺度自轉啊，碌落地啊。咁其實咪呢啲嘅病人都唔適合戴呼吸機？你係咪講緊自己啊？其實都係嘅，因為佢反嚟反去，其實變咗個機，其實都好難好牢固咁樣維持喺病人嘅身體上高去得到治療。咁所以呢部分嘅病人可能都要諗下其他嘅治療方法，例如做手術啦。你咁反瞓咩話？咁所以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都可以幫到手嘅，但都係嗰句啦，因為頭先杜醫生都話啦，係要睇下你係邊一個嘅情況出現咗問題，導致睡眠窒息症咧，佢哋要知道咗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咧，針對地幫到你哋手㗎。但係咧好多嘅哥哥姐姐咧，其實所有嘅疾病都一樣嘅，無論係睡眠窒息症啊，又或者係其他可能高血壓啊、三高啊、心臟病啊等等等等咧，佢哋成日覺得冇一個即時死亡嘅風險咧，佢哋就會好忍得㗎，忍住先。係啦，即係佢忍同時咧，佢另外一半，即係佢另外個老伴都繼續忍咧。OK 啦，我哋有鼻鼾冇問題嘅，唔使睇啦，睇醫生好貴㗎。係啊，又或者唔好煩啲後生啦。咁其實杜醫生，如果真係唔好好正視呢一個睡眠窒息症嘅問題啦，以哥哥姐姐嘅層面先啦，我哋講，佢哋最容易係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咧？頭先講到瞓得唔好，佢窒息咧就會對心血管嘅疾病會增加啦。有乜嘢咧？例如高血壓啦、糖尿病啦、心臟病啦，同埋中風嘅風險咧都會大大提升。係啦，甚至乎有部分病人原來佢要譬如揸車啊，咁譬如揸車瞌眼瞓，咁會點啊？會增加呢個即係交通意外嘅風險咯。咁所以其實唔單止呢個病咧係影響自己個人嘅身體健康啦，亦都會影響到身邊嘅人。係啊，所以大家就唔好以為咧，我瞓得唔好，我忍得咪得咯，唔會有啲咩身體嘅毛病出現嘅。咁但係頭先杜醫生都好好啦，已經同我哋講咗，其實有各式各樣唔同嘅毛病，包括可能你心血管嘅毛病啊，仲可能會引致中風，甚至可能如果你揸下車嘅，可能一啲職業嘅司機啦，揸下車，我真係瞌着咗，咁其實大家都會想象得到咧，好影響到唔同嘅市民嘅健康嘅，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掉以輕心啦，真係發覺自己咧有睡眠窒息症嘅問題咧，就要盡早去處理，盡早去求醫啦。冇錯。而喺我哋電話旁邊咧，其實有聽眾準備請教杜醫生你，就係馮女士啊，馮女士你好。你好，你好。係馮女士你好，你有啲咩問題想請教杜醫生咧？係，你好啊，杜醫生。係啱先咧，我就聽到個節目就講話係如果懷疑，即係其實我就覺得自己有呢個症狀，不過真係冇去睇醫生求醫，即係可能偶然一兩次啦咁啦。咁但係而家坊間出邊有一啲叫做醫美手術定係美容咁樣嘅嘢啦。啱先講就話，如果下巴短小嗰啲咁嘅人士咧，會容易有呢個症狀。咁其實我自己下巴係嘅。咁如果透過醫美真係可能有啲叫延長個下巴，呢會唔會有改善，定係根本裡面嘅結構都唔關係嘅咧咁？呢個問題都問得非常好啊，馮女士。咁其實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搞清楚究竟你係淨係有鼻鼾啦，抑或係咪真係有睡眠窒息症？咁所以其實我都好鼓勵咧，就去檢查咗先，去睇下有冇呢一個咁嘅症狀。嗱，至於頭先你問到我一啲美容嘅手術去增長翻個下顎咧，其實都要好小心，因為其實我哋講下顎嘅手術咧都有分兩種，一個係外觀，即係真係就咁整容，可能佢有一啲假體植入去個下巴下邊，令到佢靚啲啊，靚啲啦。嗱，呢啲嘅情況咧，其實就唔會改善到個睡眠窒息症。冇錯。反而調翻轉有一啲叫做下顎嘅整容手術，或者我哋真係將個下顎移前咧，呢啲手術咧就可能對於個睡眠窒息咧有得更加大機會嘅改善咯。不過如果我聽你講嘅症狀，我都會鼓勵你去見醫生啦，去檢查清楚有冇睡眠窒息症先，我哋先至去決定究竟用乜嘢嘅治療方法咧係幫得你最好咯。咁希望啦，杜醫生嘅呢一個嘅講解啦，呢個嘅意見都可以幫到馮女士你啊。咁但係咧，頭先我哋就講到呢一個嘅睡眠窒息症呢一個嘅問題啦。咁但係我又有啲好奇喎，杜醫生會唔會咧？我哋日常有啲乜嘢做咗咧，係會令到我哋睡眠窒息症嘅情況嚴重咗？會唔會有呢啲？或者本來冇做咗呢啲嘢，會令到自己而家有咗睡眠窒息症。即係可能食多咗薯片，跟住後個喉嚨脹咗。唔係。
有冇得咁？會唔會有一啲日常嘅情況會影響得到？通常我哋講緊喺瞓覺之前啦，如果飲咗酒啦，咁個情況咧係絕對會令到個鼻鼾聲，或者如果有部分嘅病人原來係有窒息咧，令到個情況更加差嘅。係啊，因為飲咗酒咧，其實酒精咧係會對於上呼吸道嘅筋腱咧會更加鬆弛、放鬆咗。冇錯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建議病人咧係飲酒少少地係可以嘅，但係盡量咧就唔好喺瞓覺之前去飲啦。咁呢樣嘢就會令到個情況更加惡化。肌肉放鬆咗，咁就會阻塞，就透唔到氣，就會造成有呢個麻煩。係啊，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多啲留意啦。但係咧，除咗呢個呼吸機啦，除咗呢個手術之外啦，杜醫生我又想問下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小工具咧，都幫到呢一班嘅患者，可能喺瞓覺嗰度啊，可能如果係因為條脷跌咗落嚟，跟住又阻塞嘅話，會唔會有啲嘅方法可以幫到呢啲嘅病人，等佢哋唔使下下都話有呼吸機咁誇張？仲有啊，如果有呢啲嘢咧，就唔使揾醫生添，因為咧我發覺咧有好多咧個網頁上高咧就可以買到㗎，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咧話你如果咧有扯鼻鼾太大聲啊，有啲貼咁樣，有啲係貼住個嘴啊，有啲係攝住個鼻啊，有啲係話咧，我啲朋友揾啲膠紙封住自己個口添。唔係有得買添，係啊，我成日都買嗰啲專係封口嗰啲膠紙㗎。會唔會有啲小道具即係幫到手嘅？其實有幾多係得嘅咧？係，其實頭先大家提及咗好多唔同嘅工具啦。係啊，其實希望減少去滅音，即係減少個鼻鼾。係，但係其實如果你話喺醫學上真係幫得到鼻鼾同埋睡眠窒息症嘅小工具咧，就係有一個叫做睡眠嘅牙托。嗱，呢個睡眠嘅牙托咧就係瞓覺嘅時候先戴嘅。咁佢戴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個下顎咧稍微拉前。咁佢稍微拉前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條脷嘅承托咧會增加，減少佢一個下塌嘅情況。咁呢個咧都係對於有部分嘅病人，佢話啊，我又唔想戴呼吸機，戴得唔係太好，我又對手術咧可能會有啲擔心，因為有風險。咁有部分嘅病人咧，我哋講緊輕微至到中度睡眠窒息嘅病人咧，原來戴呢啲咁嘅睡眠牙托咧，其實都好有療效。哇！所以咧大家就唔需要話真係好擔心，下下就要諗到，哎呀又要孭住個呼吸機啊，跟住又要做手術啊，咁其實都有一啲嘅方法可以幫到手嘅。醫生講嗰個嚇，係啊，即係出邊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如果冇問過醫生有專業嘅，即係去介紹你咧，唔好亂咁嚟咯。Harry 哥哥叻咗啦，而家佢會聽醫生講咧。唔代表我冇問題㗎，我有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啦，時間係差唔多，但係有一個問題我真係好需要問醫生嘅。其實應該瞓覺嘅時候，我哋係用個口唞氣定係用個鼻唞氣咧？啊，呢個問得非常好 ，Harry 哥哥。其實我哋瞓覺嘅時候咧，係應該用個鼻唞氣。係，好多時候就係我哋鼻塞。頭先講到鼻敏感好常見啦，咁其實鼻塞嘅時候令到啲空氣就唔能夠經過鼻哥透氣啦，咁就擘大口，係啦，咁擘大口咧就會令到嗰個鼻鼾咧嘅情況更加嚴重，所以其實改善鼻塞嘅問題咧，對於治療睡眠窒息咧係非常重要。我哋能夠用翻個鼻去唞氣，合翻埋個口，對於有部分嘅病人咧已經有好大嘅果效。所以其實咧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其實都可以對症下藥，針對到睡眠窒息症去改善佢嘅情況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唔好嫌以靈長氣啦。如果真係懷疑自己有相關嘅症狀嘅話咧，今日睇完了解咗之後啦，最好就係請教翻啦你相熟嘅醫生，問翻個問題點樣處理你嘅症狀啦，對症下藥，長遠先至可以幫到大家手㗎。咁今日咧就好多謝晒啦，杜醫生上嚟啦，接受訪問同我哋講咗啦咁多有關睡眠窒息症嘅事宜啊，咁有機會再請杜醫生上嚟咯喎。好精彩，多謝晒杜醫生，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AM 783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